黃炳輝都上到去最上9分，佢係咁搶緊啲包咯喎。所以咧唔同嘅賽員咧都有唔同嘅策略嚇。我呢邊咧有一個健兒，佢咧就專攻緊呢個1分包，係咁喺度打度，點解佢講咧攞呢個代平安獎啊？咁樣嚟啊！同選手都有佢哋唔同嘅策略啦。係啦，而家見到咧差唔多咧大部分健兒咧其實都已經上到頂啦。咁啊有一啲咧就係有個策略就係攞緊呢個3分包啦，係啦，有一啲咧就係攞緊呢個9分包嘅，係啦。我見到好多包咧跌咗落地下喎，咁各位選手記住一定要將個包擺落自己個袋啊，先會計分㗎。係啊，其實搶包之餘咧都要 make sure 嗰啲包咧擺翻落你個包袋入邊嘅。係啊，最緊要唔好擺咗喺對手嘅袋度，咁就益咗對方㗎啦。哇！我見到啦，差唔多9分包咧都已經攞晒咁滯啦噃。記住啊！你哋一定要喺限時之內落翻你雙腳上嚟咧，先計數㗎。千祈要自己預翻啲時間啊！最緊要安全雙腳進路。嗱，我哋喺最後1分鐘會提醒各位選手嘅。好啦，我見到咧，其實咧9分包都真係已經冇晒啦噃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策略咧，應該就會慢慢落翻嚟呢個3分包分嘅。係啦，哇！記住睇住啲時間啊！見到啲包越嚟越跌得多喎，記住一定要將啲包擺喺自己個袋度啊！係啊！所有選手而家都開始我見佢哋咧已經差唔多啦，急到滿晒啦！哇！仲1分鐘，幾多分鐘啊？各位選手，試下留預翻時間落地，我哋慢慢要落翻嚟啦，預翻嗰啲時間啊！加油加油！見到有啲選手都開始去翻1分包嘅區域嗰度開始。係啊，最後嘅衝刺啊！40秒，40秒。